Hello 大家，呢位係我哋嘅主播，呢個應該係我哋嘅頻道第一集。係咁呢集呢，主要介紹一下介紹一下我哋嘅乜嘢咧？我嘅頻道係咁交俾主播講啦。乜嘢？請。今日咧就係講下我係個頻道究竟做乜嘢啦，跟住係整嘢咁就係整乜嘢台，有咩意義啊？就個目標係點樣就係咁樣講下。咁我咧今係呢個頻道係搞乜嘢？就係搞未來汽車啦，講咗啦。咁講下我哋個標誌先，就係呢一個啦。畫有啲醜啊，不好意思啊，呢個崩咗個角。叫咩名？佢叫Proto Aura。咁就講下係咩意思啊？咁寫籌呢個 Proto 咧，就即係源自希臘語嘅。咁就係即係最原始、最開始嘅咁解啦。咁 Aura 就係光芒一解，就代表我哋呢個汽車咧係未來新時代嘅起點啊！OK，咁未來嘅起我哋呢，到時呢，我哋會希望呢去製造一種概念車，我哋係會以一種大概暫計係1:24嘅模型車去製作出嚟，大概係木條之類。係我哋之後會詳細做一集出嚟㗎啦。我哋係啦，會詳細講下我點樣整嘅。好，咁我係咧就係整架未來車，咁我係就諗住整點樣咧，就正常嘅車功能啦，梗係有。咁跟住咧有第一個特別嘅功能就係個車身係可以伸縮嘅。當你想多啲空間嘅時候，撳一撳佢就可以大概可以變大嘅感覺。係啦，有種變大，然之後你嘅空間又長咗啦。OK。咁第二個功能咧就係飛行啦，係啦，就到時會搞個無人機啊，玩嗰啲載人無人機咧，其實當時咧係而家都研發咗出嚟啦，而且有車載嘅無人機。係喺內地方面係有嘅。係，但係香港我哋想設計一種咩咧？即係例如塞車，香港打工仔應該都知道係或者返學啦，你都通常都知道可能會塞車，無論搭的士、巴士。於是就我哋咧係咁嘅，我哋咧原本汽車其實係已經好方便㗎啦。但係我哋係想設計，即係油電嘅可隨時飛行無人汽車，唔係即係可以飛行嘅汽車。隨時可以飛行，係可以以極快速度轉成飛行模式嘅汽車。即係大概係點咧？一架車通常我哋係咁樣嘅，嚟主播幫我搞下。係啊。我哋係咁嘅，然之後有呢個係車轆。車底，呢度係車頂，通常會有啲架喺度嘅。咁我哋係打算類似無人機，佢係本來可以折疊。咁我哋上面加個箱，如果要使用就打開個蓋，然之後放喺上面可以指定放嘅位置，剪開個翼，然之後呢，你只要等佢大概1分鐘嘅電機準備。其實我哋訂立個少啲嘅目標先，1分鐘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到時可以進步。1分鐘啦。係啦。OK，繼續。有冇第三？塞車嘅時候。係啦，咁樣就可以方便好多。就可以即刻飛行，然之後就走啦，就可以完全解決咗塞車嘅問題。但係當然啦。唔使再驚紅隧塞車啦。OK，第3個功能係。咁第3點咧，就係我哋嘅燈啦。咁咧，我係嘅燈就係一個細個嘅遙控器啦，就好似我依家咁樣細個，唔大嘅，好細好迷你嘅。細到點咧？呢個一個樽蓋，可口可樂樽蓋。1、2、3個樽蓋嘅闊度當然係2個啦，因為我哋冇可能將個晶片塞落咁細，而且要各種電路噶嘛。嗱，除咗燈有好多顏色，介紹一下有咩色？據我所知，彩色、白色一定係有噶啦。係，一定有紅色啊、黃色啊，跟住綠色啊、藍色嗰啲都有嘅。仲有啲紫色嗰啲同埋一啲少少嘅混合色。咁我唔單止嘅，仲有好就即係有個係彩虹啦，係成個車燈係似咗彩虹，跟住仲有一啲係盞燈嘅。呢個其實係我哋嘅個人組合啦，因為大部分我講一下啦，即係唔針對任何車廠。
嗱，各個車行咧，其實佢係做得好好嘅。係。佢做嘅車啦，其實都好好嘅。但係咧，我哋就喺度諗，雖然我哋要顧及照明方面，係。但係咧，佢其實係可以去兼顧一下裝飾燈。係。例如喺大燈、白色大燈下面有一條橫線，我哋咧係設計成流動彩色，即係佢例如紅色、黃色，然之後藍色，然之後佢係咁樣流動過去，然之後藍色又喺呢邊過嚟。我哋咧就覺得咧咁樣係比較美觀啲，而且係即係科幻啲，因為我哋係未來汽車。有一啲可能係一啲 party 啊，或者有啲可能要慶祝嘅時間，可能都係開一開咁樣，都更加有氣氛咯。嗱，呢個大概可以結合喺夜晚。咁你喺嗰個第一點嘅新宿車嗰度，例如你可以喺上面開個 party。嗱，新宿車咧，其實我哋有個限制，就係最多新宿可能到房車咁大，因為咁大你霸晒成條路，其實都唔係幾好。即係你喺上面唔係話大好多啊。係，即係唔會話特別大嗰種。即係大少少咯，可能就。之後就可以結合喺上面，例如即係 birthday 啊嗰種，你就可以結合啦。OK，就大概咁多。呢個就係我哋主要3個設計觀點啦。今日咧多謝大家收睇我哋第1集啊！呢個重溫一下我哋嘅概念車，記得我哋嘅標誌名。中文名係啦。OK。元江華汽車啊！呢位認住佢係我哋主播。我係你哋嘅攝影師啦，係啦。OK，咁感謝大家收看。今日多謝大家收睇，多謝大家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哋啊！ OK，有冇意見都話俾我哋知，記得點讚、訂閱、like、subscribe。OK，多啲分享俾人。我知啊。係記得 comment。記得俾留言我哋。好啊，咁今日就去到呢度先啦，拜拜。記得有咩題材，一定要同我哋講。拜拜。拜拜。